第6位嘅馬埋邊啊，韓至尊啊，隔離外邊位置仲有隻鑽石閃耀啊，後呢個馬匹啦，先有綿綿日上淺藍衫嘅，尾四內能勤得佳備，後呢個馬匹活得健康良言一句同埋晉王日啊，入正最後直路啦，飛輪霸埋邊慳咗啲腳程上咗嚟呢，拍住呢隻加州勇勝鬥緊啊，外邊鋼鍊情長追呢，再後多層啊嘛，仲有加州勇勝啊，第5位嘅馬呢，仲有鑽石閃耀嗰啲馬，最後百零米啦，顯勝高升支離咗半個身位啊，外邊追佢嘅馬呢，有呢隻呢就鋼鍊情長啊，埋邊上緊嚟仲有隻加州勇勝啊，接近終點嘅時候啦，埋邊穿咗上嚟啊！加州勇勝贏啊！跑第2名呢係顯勝高升啊，第3名外邊光年情長，第4呢係飛輪霸，放就未必得。田泰安跑嚟地追呢就真係唔同啊！結果沿住埋邊內欄嘅位置傳上嚟，終點前將顯勝高升啱啱過咗啊！外邊第3係光年情長，第4名呢臨門有啲力弱啊，嗰隻係飛輪霸。今日個跑法就好唔同啦，但係個效果相當好啊！加州勇勝擺個中游位置捐上嚟贏啊！第2顯勝高升，第3光年情長，第4飛輪霸。好早就已經要騎㗎啦，呢隻加州勇勝啊！不過呢，搖下搖下又真係唔錯喎，搖出個彩虹喎。